Hello，大家好。上一段片咧，我哋咧就講完呢個位置嘅 preposition 啦。咁今一段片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時間嘅 preposition。咁其實都係 in、on、at 呢三款嘅啫。咁咧關於 in 嘅話咧，用喺時間嗰度咧，就會用嚟講呢個月份、年份、上晝、下晝或者晚上嘅。咁譬如你會話 in January 啦，喺1月啦，或者 in 2024喺2024年啦。In the morning 係指緊喺朝早咁樣咯。on 啦，如果你講時間，你用 on 嘅話咧，就係講緊一個確實嘅日子啦，或者星期幾啦。譬如你話 on Monday 啦，係講緊星期一啦，或者 on my birthday 啦，係喺我生日嗰日啦。咁記得 on 係講日子啦，或者星期幾咁樣嗰陣時用嘅。然之後 at 嘅話咧，係用於講喺一啲確實嘅時間點啦，或者一個好短嘅時間啦。咁個例子，譬如我可能話 at 3 o'clock 啦，喺3點鐘啦，或者 at noon 啦，喺正午啦，咁或者 at midnight 或者 at night 啦。咁點解會呢啲時間會用 at 咧？因為其實3點鐘嘅話，你過咗1分鐘都唔係3點鐘噶啦嘛，即係唔係搭正噶啦嘛。咁係一啲好確實、好短嘅一個時間。咁你可以睇成係一個 moment 咯。即係嗰個 moment 係一瞬即逝嘅話咧，你就會用 at 啦，譬如好似正午啦，at noon 啦。咁其實你過咗即係過咗12點呢個 moment，下一個分鐘已經係下晝而唔係話正午噶嘛。同樣地 midnight 都係嘅咁樣。咁咧時間嘅呢三款啦，就講到呢度啦。然之後咧，我哋下一段片，最後一段片咧，就會翻嚟講一啲其他嘅 preposition 啦，都係去標示個 direction 同埋 destination 嘅一啲preposition 啦。咁我哋下一段片再見，拜拜。